Terence 幫呢條橡筋嚟啊，唔該。哇，係咪玩嘢啊？哇，點啊？綁住你啊？呢條攞嚟。哇，做咩事啊？呢條？大家好，我係 Terence。係 Cindy。好啦，今日咧又嚟到咧新嘅一輯嘅系列啦。咁啊，今次咧我哋會係講解橡筋帶嘅。咁啊，頭先你會見到啦，即係橡筋帶其實就好多種嘅，即係橡筋就唔係話真係走去紮頭髮啊、紮邊嗰啲橡筋，或者唔係愛嚟箍住啲嘢嗰啲橡筋。呢啲係一啲嘅運動橡筋。咁通常咧，大家聽到運動嘅橡筋帶咧，其實咧經常都會係諗住係呢一種嘅啫。呢一種嘅，通常坊間見得多都係呢種咯。係咪啊？都係呢種多啊？係啊。咁其實咧仲有好多種嘅，咁我而家手頭上咧就仲有2種。嗱，其實有好多嘅，我都 show 唔晒出嚟咁多啊。咁但係咧，我而家手頭上有幾種嘅，仲有呢種你望下，成個圈咁樣嘅。哇！呢個好似硬好多喎。呢條係硬好多㗎，你會見到咧，佢都係粗好多啦，已經係見到啦，係非常之粗㗎。咁同之前呢隻咧，呢隻塊布咁樣啫嘛，係咪啊？睇下薄幾多呢啲？咁遠。係啊，嗱呢種咧就通常會係喺家居裏邊用啦，咁同埋咧係用嚟箍住自己個身體嘅部位，然之後用嚟借力去到做一啲嘅肌肉訓練嘅。我見有好多顏色㗎喎。係啊。有冇分別㗎？嗱，唔同顏色咧，其實佢係代表緊唔同嘅拉力嘅啫。即係如果你係想辛苦啲嘅，你就買翻嗰隻牌子嘅大少少拉力嘅顏色啊，就唔一定話真係邊隻顏色就一定最大力嘅，唔係㗎，因為個個牌子唔同咧都會有分別嘅。咁呢隻咧，其實通常咧我哋會係吊喺個馬騮架上面啦，隻腳踩埋上去，咁做啲乜嘢咧？做引體上升嘅輔助器材，即係話有陣時如果你徒手做引體上升做唔到嘅話咧，咁你就會用佢嚟到幫一幫手啦，借力做輔助嘅。嗱咁啊，我而家手頭上咧就仲有另外一種，咁呢一種咧，其實我哋通常咧就會叫做係橡筋管啊，因為你會見到啦。真係成條管嚟嘅啊！咁我而家手頭上啱啱呢一隻咧，就係非常之粗嘅，呢條係60磅嘅版本嚟嘅。咁如果你話想輕鬆啲嘅話咧，佢有啲再即係輕啲嘅，咁輕啲拉力嗰啲嘅話咧，就會係幼啲嘅，你會見到。咁呢一隻咧個好處係乜嘢咧？你會見到啊，佢會係有埋個手環啊！咁有埋個手環嘅好處咧，就會係你揸住嘅時候冇咁會即係揸到痛咯。咁即係有陣時，例如啲橡筋帶咧，呢啲咧，你會咁樣翹住啦。其實翹住佢咧個作用就係預防佢即係等佢唔好跣手啦。咁但係咧，你條橡筋咧亦都個拉力非常大嘅話咧，有陣時我哋啲虎口位呢啲位置啊，都會覺得會痛㗎。夾得太犀利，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一般人士嚟講做呢啲嘅話咧，通常10零20磅咧都唔會話導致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其實如果你話真係玩得好重嘅話咧，我自己係會用橡筋管呢隻咯。好嗱，咁有咁多款嘅橡筋啦，咁今次呢個系列咧，我哋會着重係介紹呢一款嘅橡筋帶嘅。嗱，呢種橡筋帶咧，你會見到咧有啲唔同嘅長度俾你揀㗎。如果你喺坊間度買嘅話，有陣時你會見到係5尺啊、6尺啊，甚至乎我見過係唔知4.5尺都有得俾你咁揀嘅。咁通常就會話，哇，你唔同尺數俾咩人用啊？嗱，其實我係俾唔同身高嘅人用嘅。咁但係嗱，一般嚟講咧，我會建議你買翻6尺，係啦，因為呢啲橡筋咧，如果你話唔係我太長嘅，其實你可以翹多2翹，你就已經縮得短佢噶啦。但係如果你買得太短嘅話咧，你就冇辦法噶咯噃。咁所以我會建議你買翻長少少。咁但係你又唔好話過長，因為搞到自己咧好累贅咁樣嘅。大約6尺左右夠噶啦。通常係咩嘢動作會用到6尺咧？練腳嘅動作，又或者咧練膊頭嘅動作，就會用到6尺咁長噶啦。咁小朋友玩得唔得㗎？小朋友可以啊，都可以。小小朋友都可以用呢啲啊。咁當然啦，即係都要經過訓練學過先至好玩啦。如果唔係咧，就驚會彈親啊嘛。咁同埋仲有就係用任何嘅橡筋帶都係個拉力嘅方向一定唔可以係向住自己塊面，呢個係非常之緊要嘅。向住自己塊面嘅話咧，會有機會。如果你話可能係鬆手、唔小心跣手之類，或者條橡筋帶斷，我哋要係即係有呢個咁樣嘅預防嘅準備噶嘛。如果有呢咁情況發生嘅話咧，就會彈到自己噶啦。所以任何動作都好，雖然有陣時有啲動作可能我真係例如練老鼠仔二頭肌，我真係咁樣拉埋嚟
可能會係練得好啲啊，練多少少我哋個長頭嘅位置，但係有機會因為咁樣而意外一發生就會彈到自己，所以咧我哋呢啲咧都會盡量避免㗎啦。嗱，頭先咧講到安全咁緊要啦，其實我哋每一次用呢啲橡筋帶之前咧，都應該要檢查一下有冇披口啦，或者係有冇啲爛嘅情況出現嘅。如果有嘅話咧，就唔好用啦，就要掉咗去買嗰條新㗎啦。咁而啲橡筋帶保養係點樣保養嘅咧？你唔好真係攞條橡筋帶走去洗，然之後走去晾乾佢啊！你新買翻嚟啲橡筋咧，你會有陣時見到佢上面係咪好似有浸粉咁樣嘅嘢嘅？搞到我話做完之後成手都係嘅。其實嗰啲粉咧係愛嚟幫佢咧吸一吸咗啲濕氣去，以免佢咧潮濕。一潮濕嘅話咧，佢就會黐埋，一立埋咗。有陣時咧，當你想用一搣翻開，佢就會爛㗎啦。咁所以要經常保持住乾燥咯，有需要嘅話滲翻啲粉上去，咁樣會穩陣一啲咯。好嗱，咁除咗講個保養之外啦，咁仲有就係我哋用嘅時候一定要翹一翹先，起碼都要翹一個圈，跟住先至揸實佢。咁翹嘅話咧，我哋盡量都會係用虎口位呢個位置完全入晒去入邊翹啦，而另外呢一邊個手指尾呢個位咧，自己包翻靚多少少，就唔好完全箍實自己隻手指，因為做得多嘅話咧，你會箍隻手指咧覺得會痛嘅。箍咗喺後邊之後咧，咁你就要開始去到捲兩捲啦，將佢可以係擺翻低少少。好啦，咁而家咧我就示範咧直腳個掌上壓姿勢啦。咁而家咧佢會提供多啲嘅阻力俾我，令到我訓練強度增加嘅。